將生活化為聲音，將聲音融入生活。Share your life, you online。以下節目內容只代表主持及參與者之個人意見，敬請留意。聲音起動，娛樂無窮。Share your life, you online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娛樂一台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ou Online 粵語頻道。茅山道術顯威靈，道法門徒遍天下，降魔伏妖道人善，傳法新星李子健。逢星期二晚7點至8點，娛樂台夫子說神話。大家好，夫子說神話有我子健，今日係大家嘅主持啦。坐我對面有一個我都幾尊重嘅人，佢係一個物流界嘅才子，亦都係我嘅大師兄，一個現職嘅兼職算命師傅林發榮師傅。大家好啊！夫子說神話嘅所有網上嘅聽眾，大家好，我係林發榮。嗱，我講得佢大師兄，我介紹下佢先啦。大師兄呢，就算命咧係好厲害嘅，都係我師傅教佢嘅，但係好鑽研呢個八字命理嘅。所以呢，我成日話呢，算命算到虛空過往就係佢啦，即係簡稱我哋用武俠小說嘅雲中魅影。哇，雲中魅影啊！你未免太過獎我啦，我都係純粹學術上嘅研究，喺當有空嘅時候同啲兄弟一齊研究下，師傅指點下，咁啊，我覺得學八字命理嘅趣味就係在於呢度咯。嗱，咁大師兄呢，今日呢就同我哋呢分享下，首先佢點樣認識師傅啦，吳佩孚師傅啦。等我哋等下大師兄講，大師兄你點樣識阿師傅嘅？其實都係真係識於微時啊！我哋都即係正所謂識講嘢咁滯，差唔多識噶啦，都叫做上一個世紀啦嚇。小學同學咁啊，一路心路歷程咁見住佢，咁啊好細個佢已經對玄學就好有興趣噶啦。咁就正所謂我哋小朋友啊，中意睇連環圖啊，即係阿黃玉郎先生啲巨著啊，即係冇個個都睇啦啊！就唯獨是點解我一位朋友睇嘅書呢，同我哋好另類嘅。咁當時師傅係睇緊咩書呢？大家都應該有興趣知。當然要講啦，我而家要講應該我印象當中第一本呢，姓名學嚟嘅。哇，咁犀利啊！係啦，姓名學。咁我話咦，你睇咩書啊？咁啊，你未必中意嘅咁樣。咁啊，一路大家成長啦，讀完中學出嚟處事啦。哦，原來佢一路都冇放棄到佢呢種興趣嘅。咁啊，直至到佢做懲教啦，咁啊都20幾歲啦。咁咧，佢有一日同我講：喂，其實你都應該會有興趣學下八字命理喎。我話啊，點解啊？我嗰陣時完全冇興趣，嗰陣時都講緊都25、26歲啦。我話你信我啊，你第日會有好嘅興趣嘅。因為點解呢？一路以嚟由細個啊出嚟做嘢啊，識下女仔啊，一路佢都係用我個八字嚟，好似都當係一個研究嘅，即係滾瓜爛熟噶啦。咁我都聽下，咦？聽下一年，聽下一年，好多嘢都印證到喎。喂，咁其實好多時
你個八字呢，我哋師公本書都會有印你個八字喎，師兄。係啊，最記得差唔多20年前咁啊，師傅其中一個台灣嘅師傅啦，宋英成師傅，佢有風雷火電啊，呢4大巨著，其中有一著我都唔好記清楚係邊一本啦。咁裏邊都有我嘅八字喺裏邊。點解呢？因為記得嗰陣時佢專登喺台灣過嚟，咁啊可能大家喺術數界，大家叫做 gathering 啦吓，咁啊又探下師傅。嗰陣時師傅仲係少年嘅氣質噶啦，20零歲嘅啫。咁就探下我哋啊，咁啊大家研究八字。咁就師傅當其時就攞咗我八字出嚟俾阿宋師傅睇。咁啊喺研究上就攞啲心得啦。咁啊直頭喺嗰本書裏邊呢，就寫咗我八字出嚟。我話嗱，呢個呢就我大師兄黎師兄嘅心路歷程啦。咁你學咗八字，你覺得係咪有時觀人於微好實用呢？其實真係好實用。即係初呢由好懷疑嘅態度呢，就慢慢改觀，就發覺呢一個五行裏邊嘅生克制化裏邊呢，原來真係可以睇到一個人嘅個性啊，佢嘅際遇嘅。嗱，師傅成日講八字係我哋嘅，上幾集都講過，八字係我哋嘅9樣神功。但係你將佢再不斷去研究，變為你嘅成名絕技，雲足微影，係人都知你算命算到虛空過往。咁啊，虛空過往呢啲就只係一種啊，你哋師兄弟同我當係開下玩笑咁啫。其實八字裏邊呢，最緊要就係捉用神，用神呢就係八字裏邊嘅最高境界。咁啊，師傅以前呢成日同我哋講啊，你初學八字呢，學到少少呢就壓手壓腳噶啦，眉飛色舞。啊，當你越知得多啲呢，就綁手綁腳。好啦，到你最後呢，分分鐘會有放棄添。同埋師傅成日同我哋講啊，學八字呢，有一個要訣，你都同我講嘅，就係大膽假設，就小心求證。冇錯，其實就正就係同我哋嘅科學理論呢有少少背道而馳嘅。因為其實就大家首先或者大家喺網上嘅聽眾咧可以知道就係，其實玄學同科學呢，好多地方呢，有好多都好相近，但係個大圍方面嗰個理論呢，其實係有好唔同嘅。即係我哋八字之中都係講陰陽，即係太極生兩儀，兩儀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。咁其實我哋做人都係陰陽，真係嘅，日頭夜晚陽人陰鬼。但係黎師兄，我想問下你啦，你覺得喺八字之中論唔論到鬼神呢？喺我學咗八字之後呢，一路所遇到嘅客人啦，或者研究八字裏邊呢，其實某程度上都有一定程度嘅八字組合呢，容易同鬼神接觸嘅。嗱，我哋都知道噶啦，鬼神接觸八字之中，通常我哋做師傅嘅人呢，譬如都特別容易見到，譬如我哋會成日都講，譬如我講個例子出嚟啦，水多雜亂易見鬼，兼容易黐線。但係你話黎師兄，你覺得水嘅雜亂係咪睇到嗰個人都係容易見鬼啊？咁呢，可唔可以代表佢亦都係黐線呢？嗱，正所謂佢容唔容易見鬼，或者佢精神錯亂啦，咁當然係我哋一定要分析清楚佢究竟係真係鬼上身啦，定係精神病呢？咁你講得啱，八字裏邊呢，我哋用五行有水同火呢兩種元素呢，其實都幾特別嘅。正所謂同陰同陽，水為陰，就火為陽咁解嘅。嗱，呢一 part 呢，就時間呢就差唔多啦，精彩度留翻下一 part。夫子說神話，睇住一個小朋友嘅出世，呢一種喜悅比得到世上任何一切更加珍貴。生之前嗰一秒都繼續問醫生可唔可以打橫開啊？唔得啊，佢話打橫開，如果你